唉，如期地早餐腸粉啊，好耐冇嚟食啊！啊，腸粉啊，腸粉啊，新年好啊，老細，好耐冇見啊！啊，整個腸粉食下先，唔好理佢。呢個我最中意食嗰個啊！啊，你最中意食嗰支啊，好似係。通身嘅。係啊係啊。哦，你買嗰啲細啲嘅，啲大啲嘅係咪？送呢個正啊，白粥。唉，好耐未食過白粥啊。I can share with you。睇下有咩正嘢。哇，小籠包有啊，糯米雞、乾蒸。整唔整籠包仔啊？soy sauce 啊，唔好落呢個喎，呢個辣椒嚟喎，我哋要啫喎，佢唔要喎。Okay。supply 得唔得？味道冇變係咪？啊，啲白粥好綿喎，啊白粥味道熱度啱啱好喎。嗯，整個煎堆仔試啖先係，啱未？哇，好新鮮喎，好新鮮啊！唉，陰啊，得啦，正啊，好爽啊，開心到，未試過咁開胃喎，快過我喎，清晒喎嚇，我話要加啲辣椒，係咪？咁先啱辣度啊！